第二個電話係，呢個都係上個禮拜打過嚟㗎嘛？係，我記得好似係啊，阿鹹濕佬啊，係啊，佢因為佢叫自己做鹹濕佬咁樣，咁啊分享3個故仔，一個係撬牆腳，一個係勾二手，一個係出軌超索太妹嘅。哇！聽呢3個題已經不得了啊！聽呢3個題都知有排聽。喂，鹹濕佬啊，唔該。喂，鹹濕佬啊，唔該。子瑜你好，何師你好， Hello 大家好。hello，鹹濕佬係咪我講嘢係上個禮拜打過嚟㗎嘛？係嘛？係咪就係上個禮拜？係啊，鹹濕仔啊，鹹濕仔係啊。哦，係啊，係啊。你一個星期已經由仔變咗做佬啦。係啊，子瑜上次話，鹹濕佬啦，而家咁啊。係啊，因為我臨尾話佢啊，哇！你仲咩？而家呢個年紀鹹濕佬啦，唔係鹹濕仔啦。所以進化咗 upgrade 咗嘅。OK， 好啦，咁不如唔好嘥時間啦，即刻嚟啦。第一個故仔係咩話？其實就今次打上嚟，其實想分享2個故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撬牆腳，係啦。咁啊嗰陣時係讀課士，咁啊啱啱第一年啦，第一年入去讀，咁啊有個喺英國翻嚟嘅一個男仔啦 BBC， 咁同佢比較啱傾，咁啊比較熟，咁所以好多時候嗰啲group project 啊，或者係啲 assignment 啊，都會同佢一齊做。大概識咗3-4個月左右啦。咁啊都比較 friend，即係出街啊，即係行街啊，嗰樣嘢都會揾大家嘅。咁有一次咧，佢就帶咗佢女朋友出嚟。咁佢女朋友咧係喺九龍塘其中一間國際學校讀書嘅。係啦，即係啲係啦，都係一個香港女仔。已達到經濟雲的每日限額，現在您可以切換至標準。AI 做乜喺度自己講國語無端端？OK， 我哋繼續。情感歌係啊，情感歌唔知咩事。OK， 你繼續講先，你繼續講先。係啦，咁我俾個名我 friend 叫阿 Ray 啦，咁佢女朋友叫 Cherry 啦。係啦，咁起初咧，唔係應該咁講，係有一日咁我收到一個 message，咁係阿 Cherry 咧 message 我，咁佢就想透過我咧去即係去了解下，或者係知道阿 Ray 佢身邊有冇女啊嗰啲啊。係啊，咁然之後咁我梗係比較口密啊，或者係即係幫我 friend 阿 Ray 噶啦。咁跟住咁我就話冇啊，都好正常啊，都係同啲女同學啊，或者係都係幾好傾啊咁樣咯，冇乜特別嘢發生啊嗰樣嘢啦。係啊，咁之後因為我係見過阿 Cherry 1-2次嘅。咁然之後咁可能覺得佢份人有點樣？都幾外向，或者係同埋都幾索嘅，我覺得阿 Cherry 係啦。OK。係啦，咁然之後係啦，咁跟住咁起初就佢問我關於阿 Ray 嘅嘢啦。咁跟住之後去到中期後期啲就可能同我講下阿 Ray 嘅壞話啊，或者係講下阿 Ray 對佢點唔好啊，點唔好嗰啲。咁我就約佢，咁有一次咁樣約咗佢出去可能食飯啊嗰啲啦。咁啊去傾下阿 Ray 點唔好啊咁樣嗰樣嘢。咁跟住後尾kind of 係同阿 Cherry 熟落咗啦。係啦，即係傾得多，同埋都有約過佢出去
即係佢都係即係佢喺九龍塘讀書噶嘛。咁有時會約佢去九龍塘又一城去行下街啊，或者係陪佢買嘢咁樣啦，係啦。咁之後就係同阿 Cherry 多接觸咗之後，咁同埋可能喺啲 message 上面都會去flirt 下佢嘅時候咧，咁可能佢都對我有啲好感啊，咁跟住就一齊咗咯，係啦。咁，我想問你哋傾咗幾耐時間啊？Total 我諗幾個月咯，係啊，幾個月咯。你幾個月裏邊係咁即係約人哋裏邊有出嚟同人哋講你朋友嘅嘢咁樣。係同埋阿 Ray 係咁，即係阿 Ray 應該唔知啦，係嘛？唔知啊，係啊。哦，係啊。跟住咁有一次就都係同阿 Cherry 去睇戲、行街、食飯，咁之後送佢翻屋企。咁上埋人哋屋企，咁就係咯，咁就搞埋，係啊，就搞埋一齊咯，係啊。哦，佢屋企一個人住定係同屋企人住啊？同屋企人住嘅。咁屋企人喺當時唔喺屋企？唔喺屋企。哦。咁你當時同阿 Cherry 做呢啲嘢嘅時候，你自己有冇諗起阿 Ray 啊？你同佢咁 friend？有㗎。咁你同埋都個感覺係刺激咯，係啊。佢諗起阿 Ray 就係唔好翻嚟住啊，千祈唔好啦住，唔好撞到佢啊，唔好撞到佢啊咁樣。咁你會唔會有少少可能都怕會唔會我因為同呢個女仔咁樣搞到冇咗個朋友，即係會唔會諗呢啲啊？定係嗰下已經我唔諗咁多啦咁啊？嗰刻就冇諗咁多，因為可能阿 Cherry 真係都幾傻，同埋都係我杯茶，咁所以就即係係咯，有一食就食咯，係啦。咁事後我哋問多少少先，係啦，邊個主動先㗎？上到屋企做呢件事？好，上去佢屋企我應該係我咯，係啊。你主動先嘅。係啊。當時係點樣開始啊？點樣開始就係送到佢屋企樓下，然之後就話陪埋佢搭 lift，搭埋 lift，跟住上到去喺佢屋企門口，咁然之後就順理成章就入埋屋咯，係啊。其實當時即係已經係拖住手啊，定係還是已經確認咗關係定係點樣嘅？曖昧咯，係啊。但係上到屋啦，就已經唔係曖昧咁簡單啦，直接上手啦。跟住入到屋其實都未嘅，都係繼續傾下偈啊，跟住係咯，即係都係啲曖昧氣氛，但係就係唔係一入屋就即刻做啊咁樣咯，係啊。咁係你錫佢啊，定係點啊？定係摸佢定係點樣啊？拖佢手啊，跟住之後咁即係又幫佢按下摩啊，即係捏下頸啊，捏下膊頭啊呢啲咯，即係有啲身體接觸先咯。係啊。咁跟住之後情到濃時就跟住錫頸啊、錫面啊、錫嘴啊咁樣咯，跟住落咯，係啊。跟住就喺佢間房度完成咗啦。我記得好似喺廳，係啊。有冇安全措施啊？冇。哇！即係中出啊，定係？我冇中出，喺外邊食。咁就好快咁完咗事啦。係啊，第一次就比較緊張咯，係啊，都驚佢屋企人突然間翻嚟啊。係咯，佢喺廳度咁大膽嘅你哋。忽然間，即係我哋就係喺梳化開始慢慢摸下手仔啊嗰啲開始，係啊。
但係都知道嘅。我諗另嗰個 Cherry 都應該知道佢屋企人大概幾時翻嘅，都係。除非有意外發生嘅啫。咁你哋發生完第一次嘅關係之後，咁阿 Cherry 係即刻同阿 Ray 分手啊？定係你哋係瞞住阿 Ray 你哋兩個，即係私底下暗交咗段時間先至再嗰邊完，定係點？係後者嘅，係瞞住阿 Ray，咁然之後即係間唔中再出嚟約下，係咯。瞞咗幾耐到啊？瞞咗幾耐？我諗都差唔多完咗第一個學期噶啦，係啊。即成個學期啊？係啊，都完咗成，即係完咗第一年噶啦，係啊。OK，咁當中有冇再同阿 Ray 或者同阿 Cherry 三個一齊出街啊？嗰啲啊？三個一齊冇啦，我淨係單獨約阿 Cherry 嘅啫，係。咁你同阿 Ray 已經係冇聯絡啦，嗰一刻。唔係嗰陣時咪同學仔咯，都係好 friend 噶。即係冇出街嘅。都係攬頭攬頸啊咁樣嗰啲咯，係啊。你係個心情咧？即係譬如你攬住阿 Ray 攬頭攬頸一齊食飯嘅時候，你有冇覺得？係啊，就你條女好正啊嗰啲咯，係啊。個心情係就你係咯，個心情就係諗住你條女。尋晚係咯，但係你條女尋晚同我瞓噶嘛？但係點？唔係分就冇嘅，即係因為Cherry 佢屋企都有人噶嘛。你冇曾經探討過問阿 Ray，即係嗰陣即係試探啦，問下佢你同 Cherry 最近點啊？有冇話覺得佢哋有冇異常啊？佢有冇同你訴苦話覺得阿 Cherry 最近有啲唔妥喎？問翻你啊咁樣。咁冇啊，因為其實阿 Ray 本身都唔知道我同阿 Cherry 有聯絡。咁其實阿 Ray 好少喺我面前講 Cherry 嘅嘢嘅。咁係純粹我同阿 Cherry 嘅接觸就係阿 Cherry 突然間有一日 message 咗，佢就問關於阿 Ray 嘅嘢咯，係啦。咁然之後咁樣開始嘅。呢個就係佢當初想了解阿 Ray 究竟係發生咩事，所以走嚟靠近你啫。但係點知俾你係啦，俾你唔小心食咗啦，即係咁講啊，唔知有心冇心啊咁樣。係啦。咁最後阿 Cherry 係同你完定，即係同你斷先，定係佢同阿 Ray 斷先啊？你哋開始咗之後？同阿 Ray 斷先嘅。咁佢同阿 Ray 斷咗之後，咁你哋兩個係好光明正大咁俾佢知道咗你哋一齊咗啊？定係都係即係偷偷地？冇啊，咁我又唔會喺阿 Ray 面前話，我而家同咗你個 ex 一齊，我唔會做呢啲，我冇做呢啲行為嘅。即係我有啲好奇就係當初你點樣同阿 Cherry 好中，因為 Cherry 梗係緊張阿 Ray 先問你向你打探嘅啫。即係其實佢有某程度上係好愛阿 Ray 噶啦咁樣。咁但係點？即係佢都係啦，着緊阿 Ray 嘅嘢咯，係啊。咁你係咪有幫手打小報告，令到佢覺得？冇啊！你真係安慰佢嘅，即係你真係冇做啲呢啲嘢，但係純粹真係靠個人魅力。冇話講阿 Ray 任何壞話，然之後乘虛而入冇嘅。我係純粹係乘虛而入個位係當阿 Cherry 講阿 Ray 話對佢點唔好嘅時候，咁跟住我就出去陪佢啊，同佢即係聽下佢訴苦啊嗰啲咯，係啊，喺呢啲 moment 度再入咯，喺呢啲位度。OK，就呢件事就係咁樣啦，係咪？係啊，呢個就係我曾經喺感情上面試過叫長腳勾二嫂嘅一個少少嘅經歷咯。咁我又調翻轉問一個問題啊，即係嗱，如果個女人可以咁容易喺俾你身邊嘅一個兄弟叫走咗嘅話，你點睇阿 Cherry 咧？我點睇啊？我其實如果你話事後咁樣睇，咁佢就個感情狀態就比較飄忽啲咯，或者係好容易可能我係第三者，可能第四者、第五者會都係可能同樣嘅情況，咁樣乘虛而入都唔出奇啊，係啊。咁基本上我同阿 Cherry keep 咗，我記得年幾 year two 開
頭段我都散咗噶啦，係。原因係咩啊？同佢散？原因就係我喺旺角行過某店鋪 G2OO 係啦，跟住見到個女 sales，覺得佢好正，跟住然之後就移情別戀係啦。唔知點解佢未講，佢講旺角，我已經估到佢一定係中意咗第二個，唔關 Cherry 事，唔關佢事，唔關佢事。咁呢個都係你嘅作風嚟嘅。係啊，你個主題係多情啊嘛，我就係嗰啲見一個中意一個。佢就係典型嘅多情，即係我哋理解嘅多情就係佢。好多謝你咁貼合主題。係啊，係啊。但係你都幾即係嗱，譬如我撇開其他嘢啦，我又覺得咦，你都幾有一手嘅喎。你即係喺街見到 G2000 有個 sales 姐姐靚咁樣，你又真係又上到手嘅咯喎。係咯，你就咪認識啫嘛，認識對方，跟住之後可能係接下佢收工，同佢約佢食下飯咁樣咯。即係其實即係如果當一個想識女仔、想追女仔嘅人嚟講咧，你真係咁，其實有幾難啫？你就走去約佢收工啊，等下佢收工啊，開開容混亂啊，咁咪溝到咯？係咪呢個意思係咁樣？教下啲。其實你話去建立一段關係咧，對我嚟講唔係難咯，係啦。教下即係你要認，咁當然你點都會試過係會食檸檬啊，或者係各樣嘢都會試過嘅，咁係咯。總之係咪最緊要唔怕面懵咧？即係你嘅意思係大膽咯，大膽啲咯。大膽係，但係有陣時有啲人太大膽會變咗騷擾啊，我驚。係啊。咁你都要睇下你大膽之後佢嘅反應噶嘛。你唔好大膽到佢有晒反應，你都仲大膽落去。即係佢都已經可能佢一個褪後或者係一句你做咩啊咁樣嗰啲，咁你就自己醒水啦。呢啲就唔對路出圖。即係我最癲係可能以前即係我讀緊書嘅時候住新界粉嶺上水噶嘛，上一次講過。咁我喺旺角搭通宵 van。咁啊，大埔上水喺隔離隊嗰啲啦，即係搭 van 就係搭綠 van，係啦，跟住之後可能喺一程嘅 van 仔裏邊都可以試過咯，係啊，即係都會認識到一個女性，咁然之後都會可以同佢發展到，即係都可以搞到咯。我朋友都試過，呢個我都聽過，即係我都有個朋友好靚仔，不過即係佢就試過喺小巴度。一程車嘅，翻馬鞍山識咗隔離嗰個變咗女朋友，我都聽過，真係得㗎，真係。唔係因為嗰陣時嗰個係個情況係，即係喺旺角翻到去粉嶺上水咧，其實都有一段路程啦。係。咁可能咁你夜晚嘅時候，咁佢可能又好眼瞓啊嗰啲，咁佢可能仆下就仆咗你喺膊頭嗰度。哇，一樣㗎喎，我朋友又係咁喎。係啊，我睇電影都見過啊，劉德華都係咁樣溝到蒙嘉慧嘅。跟住之後就咁你仆咗我膊頭，咁我然之後咁可能我又鹹濕啦我人，咁我可能聞下佢頭髮先啊，跟住又錫下額頭啊，跟住就再錫下嘴㗎啦。你唔知佢突然間醒咗，車埋去㗎啦。先生你做咩啊？咁樣鹹濕佬你唔好靚仔㗎。跟住佢又好配合嘅時候，咁就咁㗎啦，係。你係咪好靚仔㗎？有相啊？嚇！呢個係鹹濕佬啊，係嘛？係我有 send 自己嘅21歲時候嘅相俾小編，係啊。嗱 sorry 啊，真係羨。而家呢個係幾多歲啊？呢張知唔知？你着和服嗰張係幾多歲啊？呢家嚟㗎。35、36。即係而家近排係啊。咦，我又覺得其實你變化都幾大喎。係啊，即係而家成熟咗好多，人到中年髮線向後移嗰啲咯，係啊。OK 啊，點都唔夠，點都多頭髮過我啦，唔使諗啊。即係我覺得你都幾勇敢喎，即係隔離挨咗落嚟，你就走去錫人哋額頭咧，我真係。係咯。你真係而家講出嚟，其實你真係驚唔驚俾人拉？不過你後尾識咗佢㗎嘛？係嘛？
食埋添，係啦。有料到，有料到。即係呢啲好短暫，我就唔當係一個。但係我覺得上一次屋企嘅小朋友唔好亂咁學可能呢啲感情嘢有十次以上，呢啲都唔算其中噶啦。係啊，即係嗱，鹹濕佬嘅所有行為咧，但係屋企嘅小朋友咧未經過訓練咧，就唔好亂咁做。係啦，雖然我係叫佢教緊大家點樣如何認識女孩子但係你未到佢嘅級數咧，真係冇亂嚟。係啊。係啊，你真係要呼籲下幫你。好啊，喂，你仲有一個古仔噶嘛？就話咩啊？太妹啊？太妹啊嘛？溝咗。係啊，呢個太妹係我人生食過最索嘅一個女仔啊。肯定係女仔嚟嘅。肯定係女仔。收到。肯定。好，請開始。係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出嚟做嘢。第一份工咁因為上個禮拜講過啦，就係我讀書嘅時候住粉嶺上水，跟住做嘢嘅時候就自己搬咗出嚟住，係喺港島住。咁先講下我本身識呢個泰國女仔嘅之前咧，咁我都係有拍緊拖嘅。係啦，咁喺公司度識咗個菲律賓籍嘅一個女仔。咁然之後，咁當時呢個菲律賓女仔咧，佢本身都有男朋友嘅。佢即係我認識呢個菲律賓女仔嘅時候咧，佢本身佢自己都有個菲律賓籍嘅男朋友嘅。咁亦都係因為我介入。然之後令到對方分手，跟住個菲律賓個女仔同咗一齊，咁同咗一齊大概年幾左右啦。咁然之後有一日，我就去咗灣仔一間酒吧。咁然之後就遇上呢個泰國妹咯。係啊，咁我就覺得呢個泰國妹就，因為佢係同啲 friend。兩個 friend 喺泰國過嚟香港玩嘅，玩一個禮拜。咁我本身拍緊拖嗰個菲律賓籍嘅女朋友咧，佢嗰個禮拜咧，佢就飛咗翻去菲律賓，翻咗鄉下。係啦。咁然之後咁可能我見第二日放假冇嘢做。咁前一晚即係嗰晚就去咗灣仔酒吧飲嘢，係啦。咁跟住因為見到對方咁靚咁正啦，我有 send 嗰個泰國妹嗰啲相俾小軒嘅，有睇咗，有興趣睇下。已經睇咗啦。泰國妹係啲咩樣啊？嗰啲你都可以問下小軒攞。睇咗啦，靚女嚟嘅，真係靚嘅。我覺得靚嘅我覺得靚嘅。即係佢嗰啲相就係當時我認識佢嘅時候嗰個樣係。係啦，咁然之後，咁佢有兩個 friend 噶嘛，咁我臨尾係搭的士去送嗰個泰國妹翻屋企嘅時候，咁佢兩個 friend 都覺得。可能有啲危險啊，會嗰樣嘢。咁可能當時嗰個泰國女仔就即係好對我好有好感啊，或者咩啦。咁就同佢啲 friend 講話冇嘢咁樣嗰樣嘢，就上咗的士。咁之後咧，咁我就車咗翻我屋企咯，係啊。咁爽快？即係你有問佢㗎？嚟我屋企啊咁樣啊？喺個的士裏邊，喺個車程裏邊，即係都已經拖晒手啊嗰啲嘢，咁所以就其實因為同埋佢本身喺當時嗰年識佢嘅時候，其實佢英文唔係話好好嘅啫，係啊，咁其實都係啲身體 body language 接觸得多嘅時候，咁我就直情就叫個司機。去我個地址咁樣咯。即係你喺架的士度都係聞佢頭髮、錫佢額頭，跟住就錫佢個嘴、拖佢隻手咁樣。係啊，類似咯，但係就冇
太過咩嘅，太過後擒嗰啲嘅。都係啊差咁你帶咗佢翻屋企啦，咁跟住之後點啊？直接叫佢入房。哦，因為我住嘅地方好細嘅啫，即係我而家住嘅地方都係一入屋咧，就其實你會見到一入屋啦，咁你轉個彎咧，咁你已經係張床嚟㗎啦，係啊，即係基本上個床同個廳係同一個 area 咯，即係 studio 咯，你見到我張床㗎啦，係啦，studio 咯，開放式啊咁樣，類似咯，係啊。咁佢其實嚟一陣嘅啫喎，咁你又點樣可以繼續發展落去？係咯。跟住嗰個禮拜就係我個正印女朋友飛咗翻去菲律賓，咁嗰個成個禮拜個太妹都喺我度瞓咯。哦，咁佢啲 friend 咧，佢啲 friend 冇問佢咩？嚇！佢啲 friend 就係日頭，因為我要翻工啊嘛，咁日頭嘅時候佢就同我啲 friend 出去玩咯。哦，我以為叫佢啲 friend 嚟埋你屋企添。唔係咁，我冇。咁但係佢夜晚唔翻去瞓噶嘛？佢啲 friend 佢冇同你講佢啲朋友有冇問佢去咗邊度瞓啊？哦，咁我又唔知喎，即係呢啲佢哋嘅對話，佢又冇同我講喎。但係總之就係佢每次我一放工，跟住然之後我就問佢：喂，你喺邊啊？咁樣嗰啲，咁然之後就去接佢，跟住就可能同我食個晚飯，食個宵夜，咁然之後就再上嚟我屋企，就再係啦。咁再搞咯。咁你覺得泰國妹嗰方面滿唔滿足到你？滿足到啊，好配合啊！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試過即係講完上個禮拜嘅經歷，同埋試過咁多個女朋友當中，我係對佢係最念念不忘嘅一個咩原因女仔咯。邊方面令到你念念不忘？佢嘅聲線，佢嘅動作，佢嘅 body language。佢個配合度咯，係啊。例如佢個配合度咯，即係搓完撳扁都得嘅，係啊。菲律賓嗰個就唔得嘅。菲律賓嗰個咧，初點會想去識佢咧，就係因為佢其實都係滿足過某啲條件，就係瘦底同埋都好有身材，係啦。即係你本身都係喜好係中意呢啲身材嘅女仔。係啦，我中意啲。其實我上一個禮拜都講過，我係中意啲瘦底、白淨、有身材嘅。咁菲律賓就冇白淨啦，我so far都認識唔到任何菲律賓籍嘅係白淨嘅，即係除非係啲可能選美啊，或者係啲model 級嗰啲，咁可能我又識唔到啦呢啲，係啊。的而且確近呢幾年，我覺得啲泰國人咧好白淨。咩？佢哋本身有分，有啲係白啲噶嘛。車麥嗰邊好似白，係啊，白啲。係啊，即係唔知點解同一種人，但係即係曬佢都大太陽噶嘛。但係我係有聽過有個説法咧，係話因為早嗰幾年咧，好多外國人啊嗰啲移咗民去泰國，所以佢哋好多其實係 mix 咗其他血統，所以已經唔係我哋以前諗嗰種泰國人一定係黑咯。咁鹹濕佬你嗰個泰國人係屬於白淨嘅都係。白淨啊！因為我睇相咧太黑啦，你嗰啲相你符合我想要嘅嘢咯。我第一張係喎，呢張都白。佢白嘅，佢白嘅個太妹係呢個太妹都白嘅喎。係啊。佢係，但係你呢個太妹係有泰得嚟，佢有少少越南嘅喎，有可能都係 mix 咯，學你話齋。係啊，我覺得似係 mix 咯。未必係越南嘅，可能係真係 mix 咗其他白人啊咁樣之後嘅後裔咁樣咯，可能係啊。咁事後點完啊？即係一定係佢翻事後咧就菲律賓嗰個女朋友咧可能喺一啲信息裏邊咧發現咗有泰妹嘅存在。係啦，咁然之後個菲律賓嘅女朋友咧log in 我個 Facebook account，然之後 send message 俾泰妹，就同阿泰妹講話，你知唔知我係佢女朋友有女朋友啊？話
話我係有啲Playboy 啊，話仲有係數我嘅嗰個 message。咁呢個 message 咧係太妹同翻我講嘅。佢冇認你。係啦，即係菲律賓嗰個女仔就冇係啊 log in 我 Facebook，然之後冇認我 send 個 message 俾太妹咯。即係佢應該 send 完之後就直接自己 delete 翻晒，所以你睇唔到任何 record。梗係啦，呢個就係聰明嘅地方咯。咁我冇嘅，係太妹之後同我講翻我先知嘅。咁我同太妹其實 keep 住都有聯絡嘅，基本上我可能早幾日我同太妹都有FaceTime 啊嗰啲嘅。咁而家即係仲有一齊噶咯喎？有冇一齊咧？其實就你可以話冇都得嘅，因為有聯絡咯，純粹係咪啊？你冇純粹聯絡咯，係啊，純粹可能喺個 FaceTime 度，可能同佢講下，即係我用有限嘅泰文，咁我同佢講話，好掛住你啊，我愛你啊嗰啲咁嘅嘢咯。咁佢俾咩回應你啊？佢咪有 feedback 就係話佢都好掛住我啊，即係因為佢就同我講話，我嗰個即係佢認識我嘅時候，首先我係事後知道佢同我同年嘅，係啦，所以咁然之後佢事後佢就同我講翻，我當初認識佢嘅時候咧，佢就好迷戀我嘅，咁然之後佢係。但係因為嗰個菲律賓籍個菲律賓嗰個女朋友我 ex 咧，就 send 咗個 message，send 一段 message 俾佢咧，佢就覺得我係一個説謊 liar 啊，playboy 啊，跟住佢令到佢好傷心啊，但係佢又仲係好中意我啊咁樣嗰啲咯，係啊。哇！咁不能自拔咁樣，你有冇得閒飛下去泰國揾佢啊？係咯，好近啫。我就其實因為上個禮拜。因為我係一路都想飛去泰國即係我有之後隔咗一排都有飛去曼谷，跟住可能去佢做嘢地方，因為佢做嘢地方係一個嗰啲射擊場啊，即係嗰啲即係喺泰國有可以揸槍揸槍實彈，我唔知係咪應該係實彈嚟嘅，跟住可以即係佢係軍方嘅一啲俱樂部咯，係啊。咁裏邊做 OK，咁即係其實你而家嘅狀態係點樣咧？我而家個狀態就係因為佢住嘅地方咧係喺泰國嘅北邊，清邁再上 KK 園區噶咯喎，嗰度係啦，我就好驚，我自己就好驚，所以我就因為佢其實喺之前前幾次嘅 FaceTime 咧都有問過我因為佢唔想我做嘢啊，去曼谷，跟住佢又喺清邁度落翻曼谷，即係佢唔想，佢就想我直接飛清邁，然之後喺機場佢接我去佢屋企瞓。我個射擊場要請人噶嘛？嗱，講真。喂，我又覺得你真係要小心啲咯。係安全起見，我覺得唔好。如果就算你真係去咧，我覺得曼谷會好啲嘅，真係。係啦，或者掹多一兩個朋友一齊，亦都唔好去佢屋企瞓。我寧願你話我俾錢你落嚟曼谷揾我俾埋錢，俾埋酒店，俾埋咩你，都唔好獨自一個人去清邁或者係再北啲嘅地方咯。講真㗎，係嘛？你哋都覺得係好有危險啊！我自己都覺得好有危險，因為所以我都係好15、16咯，係啊。我覺得唔好，人生路不熟，始終同埋又唔係自己地方。我可以講下，因為我身邊有朋友真係中咗，係啦，咁我唔可以講得太多。明係我唔講太多，但係我一直講嗰個啊嘛，係啊，因為我一直都覺得唔關事啊，或者係黐線啦，好安全嘅，唔係點嘅咁樣。但係原來佢講翻俾我聽嘅時候，我有啲驚訝。原來你經歷咗，你咁樣係令我
覺得，咦，原來真係唔係咁簡單，曼谷真係會安全少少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嘅話，我唔介意大家 DM 我嘅呢樣嘢。係啦，但係呢度唔方便，大氣電波唔方便講啦。係咁好啦，咁我就所以都叫你小心啲啦。總之 anyway 係啊，你寧願俾錢佢落嚟曼谷會安全少少啦，或者芭提雅都得。係啊，小心啲啦。係啊，上得山多終遇虎啊！你靚仔啫，咁唔可以濫用噶嘛，係咪先？色字，我唔係啊，唔係上得山多終遇虎啊，係色字頭上一把刀啊！啱晒啊！唉，真係我哋真係文人嚟嘅啫。我聽到阿鹹濕佬講呢句，我安心啊！即係佢都仲好理智。因為已經周身傷晒啊，俾刀斬到。係啊，真係冇亂嚟啊！以前嗰啲真係。係啊，你都聽過啊？你又中意食埋啲異國風情嘅人啊？呢啲啊，隨時俾啲唔知乜嘢。落啲咩俾你啊？落啲油。係啊，啲降頭嗰啲啊，嗰啲啊，係啊，總之小心啲啦。Anyway， 係啦。係咯。啊，多謝你打嚟啊！啊，喂，係多謝你打嚟啊！係咯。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講啦。好啊，我哋再講。拜拜。拜拜。